喂，嚟到第二节啦吧。今次呢套电影就真系 hit 到爆啦！呢套真系，我谂我同你都吓、啊，你都知道我同你睇戏嘅品味，大家都几极端噶啦。系咁，应该系得好少戏真系可以大家一齐系中意嘅。咁呢套啊，竟然大家都吓、啊，大家都中意嘅。睇完系我系我估唔到咁好睇，系因为我期望就真系好老实讲唔系好大嘅。但系呢一套睇完我系哇系。平复唔到啊！因为我都记得我同你讲过，就系话你都唔好攞一个某一个心态去睇呢套戏，系啦系啦，即系都平常心去睇，我谂都会好好多嘅。其实系啊系啊，系啊咁。咁呢度讲紧就系逆权司机，逆权司机系啦，咁都真系好劲啊！即系呢套戏情系我谂近呢排优先场嘅戏都爆到满堂红嘅一套电影，即系除咗《春马特工队》同埋呢个《打死不离三妇女》之外咧。就系、是、呢一套，呢套真系爆得好犀利。呢个净系我系见到系有啲人好多人想睇都睇唔到咯。系啊，系啦、啊。同埋佢喺韩国嘅票房都非常之犀利，因为之前咧今年暑假就一套《军舰岛》啦，一开画就系威系势咁样，但系其实最打沉咗啦佢，就系啦最后埋单咧，死不的士打沉咗。哎呀，点解啊？佢嘅入场人次得个六百几万，但系《逆权司机》就成为2017年第一部过咗千万入场人次嘅，哎呀，系啦，咁啊苏花系最劲噶啦，只军舰沉晒啦，只军舰后劲不计啊嘛，哎呀，真系惨啊！咁佢票房目前系仅次于呢个《王的男人》同埋《官相》啦。你又啊，你会觉得有冇机会再破啦？应该仲做紧嘛，话系咯，咁应该仲可以再上嘅，因为好老实讲，如果你话。作为一个南韩人，我谂睇呢一类嘅题材会即系非常之激动嘅，我相信同埋其实之前都好似有唔少呢一类嘅电影啊，系啦，即系逆权大状啊，又逆权师奶啊，香港成为一个逆权嘅三部曲，之后又整咗套叫做咩无声呐喊啦，同埋我睇电影节有套叫来自三星的孩子咁啊，呢套我冇睇喎，都系呢啲不公义嘅嘢，又走去。但问题之前嗰两套逆权同呢个逆权又唔同公司嘅喎，啊又用乜逆权呢个名字、啊？已经变咗一个代名词。咪就系咯，即系等于呢个 Woody Allen 就系呢个差唔差乜咁啦，系啦。系啦，OK， 咁讲翻呢个逆权司机啦。系啊，咁啊，逆权司机咁其实都要简单讲一讲呢个背景啦，历史嘅背景啦。其实我睇之前我系。即其实有好多戏都系讲呢个光州事件嘅，咁、之前睇好多南韩片都有提及过啦。其实逆权大状我冇记错，佢个背景都系嗰段时期嘅，都好似系嗰段时期。系啦，咁同埋以前阿李沧东嗰套薄荷糖，系薄荷糖就系啦，又系讲光州事件，但系其实嗰啲全部都可能系用一个背景去包装，唔会直接描述嗰单嘢发生咩事。咁、但系呢一套就真系好完整啊，成个故事系就系发生喺嗰个时期。系啦，咁但系套戏就冇交代。前因后果嘅，其实嗰两个字我怀疑，因为香港赔上去，因为佢冇韩国嘅一开场咧，咪介绍个背景，我怀疑系咪唔知系咪香港自己赔上去嗰个？但我怀疑应该可能有段嘢嘅，应该但系即系只不过可能就我因为见冇韩文，咁都唔知啊，系咯，咁啊。不过都可能是解说的，因为去到最尾佢都是有再解说的嘛。系啦，但系都系冇啲韩文嘅。冇错啦，但系有音乐嘅喎又。系啦，系啦，系啦。咁啊，呢单嘢系乜嘢咧？咁啊。小弟都因为散场嗰阵时有一个我睇优先场嗰阵时啱啱散场有个叫历史嘅一啲座谈会啦。我都睇优先场但我冇嘅。咁啊你唔睇我嗰场啦。算啦我先睇先啦嘛。咁我睇嗰场佢係搵咗一个韩国嘅一啲学者咁样嚟讲啦。咁我係听完嗰个历史嘅讲座再上网搵咗少资料啦。咁就同大家简单介绍下啦。咁戴个头盔先如果有错误呢就。唔好插我啦，我都系上网望一望啫，系啦。咁就系啦，咁就其实呢一个光州事件咧，亦都又名叫做光州嘅民主化运动啦。咁就系亦都叫做五一八事件啦。咁因为佢系喺当年1980年五月十八号发生嘅。咁佢个背景系点咧？就因为佢70年代嗰阵时，其实系南韩一直系一个独裁嘅统治啦。咁直到佢1979年嗰阵时咧，当时嘅总统啊。金在贵就俾人杀咗啦，咁又实施咗一个全国嘅戒严。咁呢佢两个月之后呢嗰、那个当时嘅国军保安部兼佢嗰个陆军少将阿全斗焕呢就用一个军事嘅政变上咗台啦。咁、就去到1980年嘅5月17号即係呢件事件发生之前嗰一日啦就係、是。套戏开始嗰阵时啦，就系、是、阿主角揸架车啱啱开始，十三号揸架车啦，系啦系啦，咁就嗰阵时咧就实施咗一个全国更大嘅戒严啦，咁就好多地方都有啲市民就去示威啦，想去撤销一个戒严令，同埋要求呢、這个。
全斗焕就落台啦。咁其实套戏入面都有交代到呢一段情节。都有。因为就系主角揸架车开头俾人撞爆嗰个倒后镜。仲要主角话系啦，你班有书唔读，你啊走嚟喺度示威就。最主要系阻住佢做生意。系啦。呢个系重点嚟噶。咁因为我当日就系听 talk 嗰阵时，佢嗰个人就话其实呢一。佢當時嘅示威就叫做首爾之春或者漢城之春啦、就係佢哋喺漢城嗰邊，即係首爾之前叫漢城啦，咁套戲都跟翻嗰陣時叫漢城，咁就係漢城之春，就嗰陣時啲人都叫做喺度示威啊嗰啲咁啦，咁但係就冇去到光州嗰邊咁勁嘅，因為光州喺南韓嚟講就係比較南部啦，咁就叫做距離呢個核心政治嘅核心就遠啲啦，同埋窮啲啦。咁同埋佢哋所諗嘅思想啊，啲民主思想嗰啲係比較激烈啲嘅，同埋佢諗嘢係可能好自由，就做咗先算啦。咁就都叫做唔怕死嘅。咁就所以佢哋有成超過30,000名嘅群眾，就當時就不斷喺度示威啦。咁呢一度就係套戲嘅重點啦，就係、兩位主角喺光州入面所見到嘅。好多事咁啦，咁当时佢哋点咧就禁止晒所有嘅政治活动啦，封锁埋成个光州，最后就派埋一啲空降部队啊、步兵啊咁去到镇压啦，同埋亦都切断咗好多啲通讯啊，同埋直头系冇电视台报道，可能歪曲咗嗰段事啦。咁套戏入面都有交代呢情节啦。咁同埋佢因为切断咗所有啲通讯设备，咁就令到对外方面都完全唔知发生咩事啦。系啦，咁同埋佢为咗要妖魔化呢一班学生，就叫佢哋共产党。咁咪一套戏入面嗰个所谓嘅军官啦，都成日哇啲咩死共产党快啲走咁样，点解咁样咧？因为以前其实南北韩嗰、那个即当然依家都系好关系唔系好，但系以前嘅一啲冲突就更加劲啦。咁如果佢哋叫佢共产党，即可能有少少话佢哋会唔会北韩仔嚟搞事啊、叛乱咁样咧？咁到最后咧，就话全斗焕甚至实施埋一啲用实弹嘅一啲武力镇压啦。就呢个套戏之后噶啦，我再睇下原来套戏即系现实系最后派埋啲坦克车。入場清場，即係根本六四咁樣嘅。咁但係因為套戲嘅發生嘅時間其實只不過兩日一夜啦，就後面嗰啲冇講到啦。咁就去到後期啲民眾甚至要去走入去差館入面搶啲武器去反抗啦。咁呢度就係套戲後面所發生嘅事啦。咁好啦，講完個背景啦。咁套戲係講咩呢？就係講男主角就係叫做金四福，係啦。咁佢就一個的士司機啦。咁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嘅背景就係、是、首爾嗰度揸車就成日話：喂，點解啲友喺度搞搞震啊？又唔好去讀書啊？咁其實佢自己本身係一個比較市儈嘅人啦。咁即係都其實都實事求，佢都係實事求是嘅啫。係啦係啦，為咗賺錢比較市井啲咁樣。係啦，其實同阿宋康浩喺《日拳大狀》嗰個感覺係有少少。其實宋康浩演出得呢啲嘢㗎。係啦，因為《日拳大狀》佢又係之前又係講佢係啲見錢眼開啊嗰啲。係啦係啦，咁有一日就话去食下饭，听到有单大生意，就有个傻佬又包咗架车，话走落去光州嗰度。应该系鬼佬啊！系鬼佬，呢个鬼佬系啦。又包架车落去光州嗰度，就总之一笔大数啦，唔记得咗。一个金额，一百万系咪一百万？十万汪系啦，十万汪。车落去，咁佢就二话不说咧，就车呢个鬼佬叫 Peter 嘅人系啦 ，Peter 咁就落到去光州嗰度，系啦。就其实佢都唔知佢落去做乜，咁啊，有钱就冇理由唔赚啦。咁开始一入到去到就嚟去到光州，就发觉点解封晒路嘅，系啦。咁佢又即系又坐坐着，咁又俾佢傻下傻下，咁又俾佢成功冲咗入去。咁呢个其实我开头 OK 有少少喜剧 feel 嘅，咁啊俾佢入到去就发觉入面，原来发生紧另一啲事啦。就呢、這个即系我头先所讲啊，全斗焕去封锁咗成个光州，咁入面就开始有一啲示威啊。即系其实新闻封锁晒啦，你都唔知道发生咩事本身都。系啦，咁佢初头入到去都唔系好 care 都噶，林快啲再翻个鬼佬走啦，我收埋笔尾数。最紧要攞钱啦，系啦。系啦，咁渐渐佢开始同光州嗰啲市民啦，同埋其中一啲学生有少少互动，就开始明白到佢哋嘅感受啦。即系由佢开始本身好对嗰班学生好憎恨嘅，系啦，就开始突然间了解咗佢哋啦。系啦，就即系好似所谓呢个咩生于乱世有种责任嗰啲咁啦，咁入到去啊，开始发觉自己都应该做啲嘢啦，咁就决定同呢一班人一齐去共同进退啦，共同进退。咁
重点咧就系因为佢要车翻阿鬼佬走，因为个鬼佬喺入面系个鬼佬，个鬼佬记者嚟嘅，系啦系啦，咁佢就想报道翻入面发生啲咩事，因为其实佢全部消息封锁晒，咁就要靠佢载个鬼佬出翻去，就同外界去公布呢一件事，咁、就后面就。都几紧张，都唔讲噶啦，都唔好讲，系后边冇讲，真系几紧张嘅。即系其实我觉得睇嘅时候咧，即系唔多唔少，我都真系谂翻起以前细个睇电视咧，睇六四嗰阵时嗰啲片段嘅，系啊，即系真系你要去报道一单案件嘅，即系一单事件嘅时候咧，其实个都系冒住呢个生命危险啦，同埋即系匿埋啲好可能都叫做安全少少嘅地方、而去报道呢件事，即系你望住下边原来发生啲咁嘅事，即刻去勾翻。起呢件事咯，我会，但我唔知道，我唔知道你嗰阵时有冇印象啦。我六四嗰阵时候我又未有印象嘅。啊，咁即系，但我都当然知道发生咩事啦。系啦，咁当然知道，可能睇。其实根本成件事就根本系一个六四嘅翻版嚟，我觉得都。都似。冇咁大型啦，即系冇系咁大型啲六四大型。即系冇话咁呢度，咁呢度咁其实戏入边佢都有少少，即系戏剧性咗，就系话又有啲铲车啊，即系又去杀，即系去咁杀人啊，咁。真系有单咁嘅嘢啊嘛，系咯。系咪嗰阵时应该有啊嘛，应该系咯。咁所以其实都。睇嗰阵时都即系其实个心都几，因为我冇估到佢会发生到咁样，我初来以为啊就咁试一下嗰啲咁，但我冇谂到佢系真系变咗咁多人命伤亡，同埋都几惨烈咯。我想讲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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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同埋即系睇完之后，即系第一下咧系个心好 up 噶，系啊，即系你唔会，即系你会觉得呢一套戏其实系会即系有好多反思嘅空间啦。咁但系其实反思得嚟咧，你又会谂好多嘢，就系话。即系原来讲紧系三十几四十年前嘅事，嗯、即系原来而家勾翻起出嚟，即系其实个影响力都系咁大。系啊，同埋唔系我因为我唔系好熟韩国嘅历史，我都唔知道原来佢系去到1987年先至真正有一个民主，即系之前一直都系话啲独裁统治啊，即系可能佢系咪打完韩战之后自己叫内政都立立乱咁样啦，可能咁啊，原来都系一件咁近嘅事，但系。可能即系大家唔系好认识，你睇完咗，哇！原来系发生咗件咁嘅事，所以睇嘅时候都几震撼嘅啫。系啊，即系其实都即系睇住套戏入边嗰阵时候，你都会咁哇！即系原来成件事系历历在目，即系又望晒成件事嘅真相咁样，即系越睇越紧张，但系越睇越伤心咯。系啊，同埋佢拍嘅场面，我觉得都几精彩，即系呢套我谂你对比起军舰岛已经系超级大制作，呢套又唔可以话好大制作。其实都唔算好多所谓嘅特技大嘢。系啦，但系你会睇到好有投入感咯。系啊，尤其是后尾，即系后尾系越睇越紧张。我系谂起一套系《阿哥救心任务》。嗯，最后嗰场我真系谂起嗰套系，即系紧张嗰种，即系种紧张系即系入关，即系入境，准备坐飞机。即系准备坐飞机走救佢，系啦，要救佢走。即系就好似 Argo 最尾嗰场喺个机场，嗰场好紧张。嗰场飞个机场真系好惊，好紧张。呢套都俾到呢一种感觉，我系冇谂到。即系你衰啲讲，即系话唔你，就算你大家有啲咩政见啊，或者可能你甚至可能你支持班军政府咁样做，但系如果你真系衰啲讲，用一套娱乐片嘅心态，系呢套其实都真系。好紧张，完全冇。真系好紧张，即系同埋佢，我觉得有好多位咧，系即系我谂佢其实成套戏叫做一场嘅夜晚戏啦。系嗰场夜晚，即系嗰场晚间戏咧，转好多转折位，系好紧张之余，仲要系佢好多位咧，系唔俾你见到对外嘅其他嘅光线嘅。系啊系啊，即系你系即系好似一直喺度跟住佢，好似又估紧。其实后面是发生咩事？系啊，即系去到最后，哇！即原来是 OK， 即系咁有啲事发生咗。系咁，但系到嗰件事发生咗之后，你会系成件事系好有压迫感啊！即系净系逼晒埋嚟啊！即系完全系唞唔到气咯，我觉得系嗰场嗰啲夜晚景嗰啲系。因为佢其实佢有几场叫做有少少系啲横街窄巷嘅追逐战咁样你系完全好似系投入咗喺嗰场戏入边咯，系咯系咯系咯，所以都几。即系好难形容啊！即系我又唔可以，因为我唔可以话佢系，我唔可以好睇，但系即系佢系紧张，但系佢系有意思咯。即系我又唔可以同你讲话呢套喺度乜嘢类型或者系点样去形容中唔中意啊？因为我好难去讲话将一件咁一个咁嘅故事嘅电影系用中唔中意嚟形容咯。系啊，即系当然好睇唔好睇系另外一件事啦。咁但系你又好难将一件。咁深噏嘅事，你用中唔中意去解釋咯？系啦，系啦，呢样真系，我明你意思，咁
同埋撇除咗话佢系一套政治片又好，历史片又好，其实我几中意系写啊男主角写啊宋康昊佢嗰个人物嘅心理转变，佢写得好正嘅。其实佢好简洁嘅啫。其实好简洁，同埋呢个其实呢个故事横跨咗嘅时空系真系两样一嘢嘅，但系佢、你睇到佢开始个变化。系啊，由一个即系我头先所讲好市侩啊，乜乜都斤斤计较，同埋都唔 care 咧世界发生咩事，渐渐系慢慢点讲佢点样去融入咗喺呢一个几乎系灾难嘅一场运动入面咁样。同埋嗰班人啦、啊，系咯、啊，彼此之间嗰种嘅互动啦、啊，嗰种同埋佢同阿记者之间嗰种感情啦、啊，慢慢变化去层层递进咁样写落去系。你睇嗰陣時會好深刻嘅，係係啊，同埋我最深刻嘅其中佢有一場講佢叫做有少少內心嘅轉折啦，即係詳細人爆啦，但係啊去到某一個位啊你可以走啦，哦嗰場係啊你可以走，但係又唔走，佢係望住某啲嘢啦，係啦，咁啊突然之間即係一個好大嘅人生抉擇啊，你可以其實你可以扮冇事同，即係其實佢面前已經係花花看成㗎啦，係啦，同埋佢好就好又鋪咗一個。物件啊，其实你可以同个女好相安无事，就咁生活落去，即系钱就攞咗啦，系咪？系啦系啦，咁就但系啊，佢最终都要一个人生嘅抉择，就系翻翻转头咁样咁啊，同埋阿宋康昊系嗰场，即系几个表情已经做晒啦，即系睇到你好心落嗰场，又紧张又感动嗰一场真系。不过其实讲翻宋康昊咧，其实佢即系其实佢之前头先所讲啦，佢做过一套叫《逆权大状》啦。咁但系因为呢一套戏咧，专做埋啲爆大镬嘅戏。系啦，咁但系因为呢套戏个出现咧，就俾阿朴槿惠咧。搞到拉咗去做一个黑名单，系啦，即系因为佢始终涉及个题材啦，个题材真系比较敏感嘅，系啦，咁就好，即系叫做好柒，即系佢一段时间都冇拍戏嘅，系直至到应该系旧年前年应该系嗰套密探，系啦密探，密探先再出翻嚟，旧年啊，哦旧年咁出翻嚟啦，叫做即系叫停咗一两年咁样啦，咁今年又嚟咗套呢套今嘅嘢出嚟，佢都几大胆佢都。咁唔紧要啦，你又叫好又叫座呢啲戏。系啊，即系你讲真句，你一个可能先所以讲嘅一个政府唔挺佢嘅，咁成班观众都支持佢，系咯，系啊，即系都系一个啊几嚿姜嘅做法。系啊，咁啊系咯，讲翻除咗佢嘅自己本身性格，佢同个记者嗰种感情，我好中意，因为佢去到结局其实成件事好好完美完咗啊，佢仲要兜多少少嘢出嚟啊，嗰镬嘢真系啊，几好，真系几感动，系硬系要你逼啲眼泪出嚟喎。系啦，因为佢现实真系咁样嘅，佢现实真系发生过件咁嘅事，系啦，咁佢就再补翻，因为你知唔知真实系真实嗰段报道，真实系话其实个记者一直都系有揾佢嘅，系，但系其实啊金世福。即系其实好似话系做即系车完佢之后冇几耐几年后就死咗噶啦嘛，系啦，咁所以即系知道，即系我睇嗰阵时都唔知呢段新闻啦。咁其实已经其实更感动噶啦，但系佢再兜，如果我觉得我知道咗呢单新闻，再睇嗰阵时佢最后嗰刻叫做有少少平衡时空咁样比较系啊，比较美好嘅结局系兜得系真系好感动噶。不过佢最后尾都其实有翻个片段，即系都系话翻个记者，个记者真实嘅片段，真实记者系啦，因为其实记者都系旧。旧年死咗，我记得系。系旧年嘅。系咁，其实系在之前啦。咁其实有翻个访问片段，就系讲翻话佢其实好想见翻阿金四福。金四福。佢本身好似叫金。佢唔系叫呢个名嘅，因为总之金四福系一个假名嚟嘅。系啦，系啦，系啦。咁其实总之佢由头到尾都冇出现过呢个真名嘅。系啦。系啦，咁总之佢想搵翻个司机，但系一直都唔知个司机叫咩名，一直都唔知点样搵到佢。系。咁所以其实成件事，其实我冇留意嘅，因为我睇嗰阵时我系。去到后屘，咦？好似成套有冇讲过佢叫咩名？都冇噶，我冇留意到系啦。佢就系望到某样嘢之后，就俾个名佢金四福。系啦，系啦，因为可能佢嗰下都唔系好想燕窝。系啊，到后到尾都冇讲佢叫咩名。系啦，系啦，系啦。系啊，系。咁呢样即系其实，我觉得作为一个叫做英雄电影啊，你可以用英雄，即系又唔好，又唔好咁讲。即系总之，其实无名英雄，无名英雄啦，系啦，无名真系无名英雄啊！呢个因为佢冇讲过自己个真名咁样。系啊，咁其实对自己嘅身份又收收埋埋咁样样，即系其实都系一个即系都几令人敬佩嘅一个人咯。我觉得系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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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系咯。呢套即系同埋，我觉得最特别，即系最好睇嘅就系佢83分钟唔长咯。唔长，我觉得唔长咯，完全冇冷场，完全冇冷场，系啊，即系好睇到系，即系你由头跟到尾可以。因为我头先讲嘅开头系啲笑位系设计得唔错嘅，系啊，咁俾你轻松下，跟住话慢慢入戏系
慢慢慢慢咁入戏呢种感觉，我觉得真系最正。即系完全系根本系好难，好难睇完之后好难抽离咯。系啊，好难平复嗰下。系啊，咁我哋抽离下先啦，不如。系啊，系休息一阵，休息一阵，下次再翻嚟。好。